Hello， 我係 Danky 啊。近期咧，好多香港街坊後台私信翻我哋咧，就想話睇下深圳呢邊嘅一個住宅啊，想要嚟退休養老嘅，但係咧佢就總價唔算太多，得300幾萬到，就想買一套精裝嘅大3房嚇。咁 Frankie 今日就嚟到坂田，實地探一探我哋嘅遠洋天翠呢個項目咧，就地鐵上蓋嘅，睇下適唔適合佢哋。咁我哋而家坐低嚟同香港街坊介紹下我哋遠洋天翠呢個項目所在嘅一個位置啦，同埋佢嘅生活配套啦，同埋佢周邊有啲咩娛樂，我哋香港人究竟住喺呢度適唔適合嘅 ？OK， 咁同大家先介紹下我哋嘅坂田嚇。坂田咧，其實佢係位於整個深圳市嘅一個幾何中心嘅，咁佢下邊咧就連接翻我哋嘅福田羅湖。咁然之後往上咧就係龍崗龍華深圳北站都係喺我哋坂田旁邊嘅啫。咁再往 A 邊咧就係我哋嘅南山區。咁呢個就係佢係坂田所處於深圳嘅一個幾何位置啦。咁其實可以睇翻。佢相當於就係喺深圳同福田係屬於一個鏡像嘅，咁其實佢係十分之近福田，係目前嚟講依家價錢水位比較合適嘅一個位置，因為福田、羅湖、南山呢啲地方已經係去到8到10萬呢啲咁嘅價錢啦，咁所以我哋睇翻坂田呢一個盤適唔適合大家嚇，咁睇翻我哋遠洋天翠嘅一個區位先。咁我哋項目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五和大道㗎嚇，咁佢樓下咧就正我哋江雅園地鐵站嘅一個上蓋嘅，係屬於10號線同5號線嘅一個交匯處嚟嘅嚇。咁然後咧，我哋呢個位置就係屬於我哋坂田南嘅一個核心位置嚟嘅，可以睇翻我哋周邊其實係有5到6個大型商場圍繞住啦，然後咧旁邊仲有一個水庫啦，同埋一個銀湖山公園嘅，所以咧 A 邊嘅一個環境係十分之舒適嚇。我哋睇翻佢個地鐵配套先咁如果我哋坐地鐵或者坐車翻香港係點樣坐呢嚇？咁坐地鐵咧，我哋其實落樓扶兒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江雅園地鐵站㗎啦，3站就可以到我哋嘅福田嘅孖嶺啦，然之後咧17分鐘到19分鐘就可以直接到我哋嘅福田口岸，10號線直接坐到都唔需要換乘嚇。咁如果話想去深圳北站，我哋就只需要去到五和，然之後轉一轉5號線就可以到深圳北站，2站就可以到㗎啦。咁如果話去南山嗰邊咧，都係6站就去到我哋嘅前海咁所以話佢嘅位置係地鐵線路係4通8達嘅嚇，十分之完善咁佢地鐵上蓋物業，翻去福田口岸20分鐘嘅時間係嘛？去到我哋周邊都係十分之便利，所以對於香港嚟講，交通係冇問題嘅。如果話自駕嘅話，或者打車17分鐘一樣係可以坐到去我哋嘅福田口岸落車過關所以交通方面咧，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噶啦。咁我同大家介紹下喺 A 邊衣食住行咧咁 A 邊咧其實教育配套資源都係十分之 OK 嘅只不過我哋香港街坊咧就唔會點樣考慮教育配套，但係以後我哋嘅轉手交易深圳人嘅接手人群佢會睇嘅。呢間五和中學咧係我哋高考升學率喺深圳嚟講係排名前3嘅一個學府咁然後咧坂田實驗中學啦，同埋我哋嘅五和小學啦、盲科雙語學校咧，都係喺深圳坂田嚟講係屬於一個比較 OK 嘅學校所以教育資源呢方面係十分之豐富嘅。另外咧，我哋嘅商業咁過到嚟肯定要食嘢周圍行下㗎啦。你放心，喺我哋呢個位置，你每個1個月4個禮拜行嘅商場絕對唔帶重陽因為我哋樓下步行距離旁邊就係我哋五和商業廣場，就喺我哋樓下旁邊嘅啫行路最多係100米，同埋五和5城市廣場呢兩個係最近嘅。咁如果係話想去遠少少，我哋可以喺落樓地鐵2個站到我哋星河 Coco Park 呢度就係同我哋樓盤一樣，都係負2樓連通地鐵嘅，所以去星河咧係可以講風雨無阻嘅。咁 A 邊咧就係一個大型嘅商業體㗎啦。咁另外，如果話想買衫買嘢去邊度咧？去我哋呢個8號倉，8號倉就係奧特萊斯嚟嘅，入邊有好多折扣嗰啲衣服可以俾大家去選購，同埋佢亦都係集餐飲於一體嘅。另外，
晚黑飲下酒可以去到我哋嘅坂田手造文化街，入邊有茶藝文化啦，同埋有我哋嘅手工啦，同埋有我哋嘅宵夜，仲有我哋嘅一個酒吧啊。另外孟科里啊、灣畔啊，都係喺我哋樓盤1.4公里左右嘅距離啊。換句説話講，你樓盤2公里覆蓋到嘅商場總共有8個啊！你唔步行打部車都係啲8蚊雞就可以完全到達㗎啦。呢個就係我哋周邊嘅商場。咁買菜喺邊度買啊？喺我哋樓下旁邊五和商業廣場嗰度就有個農貿市場，行路過去100米就可以滿足晒日常嘅一個生活買菜嘅所需啊。另外嘅話，睇下我哋嘅醫療配套啊，因為過嚟呢邊退休養老，醫療都係比較重要嘅嚇。咁距離我哋項目2公里有坂田醫院啦啊。另外距離我哋項目往返深圳北站呢邊咧，有個深圳第2兒童醫院，呢個都係各個類型嘅門診啊、住院嗰啲都有嘅嚇。佢唔單止係兒童醫院啊，只不過佢係兒童醫院比較出名啲。另外嘅話，睇翻我哋嘅生態環境嚇，咁我哋樓盤遠洋天翠去到我哋銀湖山入口，就只需要行過我哋嘅坂田手造街，就可以到我哋嘅銀湖山公園入口。呢個係可以行水庫，佢係有綠道啦，可以踩單車啊，可以遊玩啊、釣魚咁都係 OK 嘅。仲可以喺我哋嘅銀湖山行山行到翻去我哋嘅羅湖呢邊，因為佢係連通嘅嚇，佢係有綠道可以行，有行山徑嘅嚇。咁另外咧，我哋仲有我哋嘅坂田南體育中心啦，同埋呢度有個雅寶體育園嘅雅寶體育公園，打球啊、網球啊、娛樂呢啲都 OK 嚇。呢邊文池水庫呢個生態環境係十分 OK 嘅，而且我哋依家嘅遠景嚇係全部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山景同埋一個水庫喺個位置嘅嚇。咁另外咧，我哋屬於一個低密度社區嚟嘅嚇，咁我哋冇人任何一個弧形，佢望去邊度都係可以冇任何遮擋嚇，完全係視野開闊。睇翻我哋嘅真正嘅 TOP， 真正 TOP 嘅意思咧係我哋扶兒樓可以無縫接駁翻我哋嘅地下車庫地下車庫扶兒層接駁翻我哋嘅地鐵站風雨無阻上班翻香港係唔需要話去淋濕或者係擔遮咁樣係唔需要噶嚇，因為我哋呢邊就係扶兒樓直接通到我哋嘅地鐵嘅我哋呢個項目咧，總共嘅戶型咧，我哋就有89平方嘅3房2衛128平方係4房，110平方係4房咁呢兩個屬於改善型戶型如果係話想要細單位3房2衛已經夠嘅，咁其實就係我哋89方就啱噶啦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景觀先嚇，南向景觀前邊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星河 Coco Park 雙子塔。咁 A 邊望過去係完全冇任何遮擋㗎啦嚇，帶大家再睇下我哋東向景觀嘅一個航拍嚇，東向咧係依家目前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戶型嚇，咁然後咧係可以睇到前邊係可以睇到山景同埋我哋嘅遠景嘅嚇，都冇任何遮擋嘅咁依家我帶大家去睇翻我哋整個項目嘅一個沙盤先，嚟2步 A 邊走。我哋整個項目咧，其實佢係分為2棟建設嚇。其實一棟咧，我哋係有5個單元咁我哋依家目前項目在售嘅一個戶型咧大部分主要係集中喺我哋嘅5單元。5單元呢邊咧，東向係性價比最高嘅嚇。咁我哋嘅1單元、2單元呢邊其實都有，但係 A 邊咧89平方嘅一個價錢咧，就要去到45,800嘅一個單價嚇。總價去到420萬、430萬左右。但係我哋依家供底嘅一棟5單元東向同樣嘅戶型，而且一樣係無遮擋，依家只係做緊31,500、32,000左右嘅價錢，睇翻中高低樓層嚇。咁其實係性價比十分高嘅嚇。咁我哋整個項目嘅沙盤咧就係分為2棟住宅然後咧有一個公立嘅幼兒園交俾政府使用嘅。咁我哋一棟嘅嗰個咧係屬於一個辦公樓嚟嘅嚇。咁但係佢係同我哋住宅係唔連通嘅。咁我哋下邊1、2、3層係商業嚟嘅嚇。咁到時候會鎮住一啲商家，即係落樓咧就會有日常嘅一個消費生活所需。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89方同埋110方嘅戶型，究竟佢嘅實能率去到幾多
OK， 咁上到嚟睇翻我哋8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嚇，咁佢一個戶型咧就中規中矩，但係佢個有一個亮點就係佢個陽台十分之大，喺深圳係好少有細面積有大陽台嘅嚇。睇翻嚟我哋一個入戶門口送咗一個飄窗位俾你，你到時候可以自己做一個鞋櫃或者做一個儲物都 OK 嘅嚇，呢個冇問題嘅。然之後入門進到嚟咧，我哋旁邊呢邊就做咗一排收納櫃嘅。咁 A 個係樣板間，佢交付標準咧就係冇呢個櫃要自己做㗎嚇。咁 A 邊咧就係一個鞋櫃啦，然之後同埋我哋一個可時對講啦、家居自近系統啦，呢啲全部都係有配帶俾你嘅嚇。咁然後咧睇翻我哋嘅鞋櫃嘅儲物空間啦，其實都係比較足夠嘅啊。然後我哋 A 邊咧佢係隱藏咗一個冰箱位嚇，係可以放一個雙門冰箱，都係十分之夠用㗎嚇。咁呢個櫃包，到時候就要自己做翻個櫃，其實係一整體嘅訂製，自己就全部訂製翻嚟就得㗎啦。咁佢一個交付標準嘅一個大門啦，都係一個材料十分靚仔嘅一個防火門啦。另外就係指紋密碼3合一嘅一個小米嘅一個智能鎖門鎖嚟嘅嚇。咁另外我哋廚房呢邊咧，佢係廚房3件套，全部交付俾你。呢個係一個洗碗機嚇。佢嘅牌子全部都係方太嘅，都係一線品牌。另外佢一個廚房空間其實講真就唔算大，89平方咧係有少少細。咁佢到時候交付呢度會有一個倒台俾到你。咁然後咧就係一個整體 LDK 嘅一個設計啦。咁你煮飯可以閂埋佢，你唔煮飯就可以燙翻開佢。咁整體嘅一個空間感就十分之闊落嘅嚇。咁餐客廳一體化咁然後咧佢個開間係做到3.4米左右。咁然後咧睇翻我哋最大亮點嘅一個露台，佢又可以做到一個5.9米嘅雙動線陽台俾到你嘅嚇。喺深圳100平方以下嘅一個住宅係好少有咁大嘅陽台，而且佢個闊落都係比較闊嘅。然後咧，我哋睇翻呢一排櫃都係到時候要自己做嘅，可以放一個洗烘一體機啦，然後可以擺啲洗衣液或者係呢邊做多個洗手盆位，咁我哋就用起身就十分之舒服啦嚇。後期需要封陽台，呢個陽台都係可以封噶嚇。咁然後我哋嘅交付標準，佢到時候呢台客廳嘅風管機係送埋俾你嘅，係3匹機足夠用噶啦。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呢邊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空間嚟講咧都還 OK 啦，咁然後佢個飄窗位係贈送嘅，咁 A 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可以做一個長輩房，佢嘅一個旁邊做個衣櫃呢啲係比較細咗少少，但係都喺深圳冇辦法寸土寸金啊嘛，呢個位咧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佢利用埋佢嘅飄台位置，兩邊採光，所以採光唔使擔心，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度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另外咧，我哋主人房都係270度嘅採光嚟嘅，所以呢個物業佢一個89平方2間房係270度採光，所以所有嘅採光唔需要擔心，而且佢一個設計我覺得都還 OK， 可以將飄窗位利用得比較盡。呢個咧就係89平方嘅 A 戶型，咁如果 B 戶型咧，佢呢個飄窗位咧其實有少少唔同。B 戶型咧佢係冇兩邊飄台，冇兩邊採光，只係得一邊採光。另外嘅 A 邊係一個長體嚟嘅，係冇飄窗嘅。咁其實 A 戶型咧就會多咗一個飄窗位嘅面積嘅一個贈送。咁呢個就係我哋89平方3房2廳2衛嚇，佢係精裝交付俾你嘅，總價最平咧喺365萬。咁如果話想去到10幾樓嘅，咁咧你就去到380萬。如果話20幾樓嘅390萬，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交付嘅89平方3房2廳2衛㗎啦。我哋下邊去睇下110平方嘅4房單位嚇。過到嚟睇我哋110平方嘅4房2廳2衛嚇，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但係佢係單陽台嚇，唔係雙陽台。入門口一個飄窗位都係全贈送俾你嘅，都係可以做翻個鞋櫃。咁然後咧入去 A 邊呢個都係可以做翻個儲物櫃，或者做翻個我哋嘅出門口嘅掛衣區，掛下我哋嘅大衣嗰啲都係 OK 嘅。咁門密碼鎖呢啲都係一樣嘅交配嚇。咁然之後佢就係南北對流嘅。咁 A 邊係餐廳，一邊有個係通風採光窗，但係佢就冇陽台嘅。咁 A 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
廚房佢嘅交付咧，一啲都係方太啊 A 邊可以擺嗰個雪櫃啊，然後咧整個切菜、煮菜、洗菜啊都係齊晒噶啦嚇，佢嘅交付都係同809方一模一樣啊。A 邊咧，我哋旁邊呢度可以做翻個小嘅酒櫃啦、餐邊櫃啊，咁然之後就擺翻張我哋嘅餐台。A 邊咧可以做個好似佢樣板間咁樣嘅儲物式嘅櫃啊，擺下我哋平時一啲雜物啊，一啲食飯用到嘅紙巾啊，嗰啲滑滑碎碎嘅嘢都 OK 嘅。咁呢個客廳開間係比我哋89方要闊落咗啊。咁 A 邊做翻個電視背景牆啊，另外佢嘅陽台咧會比我哋89方會再長啲。A 邊都係做翻我哋嘅一個洗衣區域啦啊，然後睇翻佢行翻過去，我哋 A 邊都係十分之闊嚇。然後睇翻我哋嘅一間房可以用嚟做書房或者係做兒童房啊，樣板間就做一個電競房嘅，依家潮流興啊，中意打機。咁 A 邊就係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啊，真110平方咧。呢個洗手間比較中規中矩，唔算太大，亦都係足夠用噶啦。A 邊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嚟嘅嚇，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兒童房咧，佢都係用咗個飄窗位，做咗個榻榻米啊。咁另外 A 邊咧仲有一間客房啊。喺深圳110平方做4房2廳2衛，其實佢嘅實用率都係比較高噶啦，因為深圳大部分係超高層啦，佢嘅實用率係唔會似得中山珠海嘅物業咁樣可以去到90%啊，甚至乎80%用嚇。深圳呢個項目咧，我係睇咗咁多盤嚟講，實用率係比較高嘅，可以去到接近90%嚇。咁然後主人房嘅衣帽間啊，同埋佢嘅一個套廁都係夠用嚇，然後有個大嘅漂菜位，到時候你可以喺呢邊咧飲茶啊，或者係睇書都係 OK 嘅啊。咁 A 一間就係我哋110平方嘅4房啦嚇。咁我哋睇翻個交付標準啦嚇，睇下佢到時候裝修好係點樣交俾大家嘅。OK， 咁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嚇 ，A 間就係89嘅一個戶型啦，佢嘅廚房全部都係方太一個牌子嘅3件套交付俾你啦，然之後佢嘅插座呢啲係羅格朗嘅咁然後你而家睇到嘅呢啲牆面身就係佢嘅乳膠漆交付噶啦包括地磚都係呢一隻顏色地腳線呢啲都一樣睇翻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區域洗手間區域就係按照你依家睇到嘅所見即所得咁樣去交付俾你嘅佢嘅房間門呢啲係一個淺色系我個人都十分中意因為整間屋依家都係中意奶油風嗰啲比較多啲咁你睇到嘅呢啲就係佢嘅交付標準啦OK， 今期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如果中意嘅可以點個 like 鼓勵下輝仔，同時關注埋我嘅 channel後期我會拍更加多嘅精彩視頻分享俾大家同時我嘅團隊整理咗整個深圳嘅一手住宅、一手公寓嘅詳細資料。如果有興趣嘅，加我 WhatsApp 領取我哋下期再見，拜拜。